大家好。我哋繼續學習下呢個相片大師嘅其他嘅功能啦我哋點程式鍵揾相片大師開啟佢啦開啟佢咧咁進入啦呢度呢個主頁面，我哋係選擇呢個編輯咁就去揾相啦我哋揾張相，今日講下人像嘅收輯嗰度啦睇下揀張相，我哋揀呢張啦，揀呢張先。好啊，揀呢張咁做啲咩嘢嘅功能咧？咁佢相片大師咧，關於人像嘅美化呢個功能咧，係比較簡單啲嘅呢個美圖秀秀咧就比較好啲啊。咁我哋向下推。我哋睇到呢度咧有一個人像工具我哋點佢。咁佢係得4個嘅啫，4個功能嘅啫所以佢話佢係比較簡陋啊。第一個咧就叫做係臉部皮膚我哋點下佢。佢掃咗出嚟咧，佢就乜都冇得教喎，俾你自己咁去睇嘅啫喎咁你咁睇成點啦咁睇下即係大概係白啲亂啲咁啦，咁求其喐下佢啦咁第一步第一步先咁點個剔我哋翻比較下睇下有啲咩唔同我哋點呢張紙呢度好似唔多覺咩嘢喎，拉到盡啦睇下係好輕微嘅咁我哋點個剔點個剔。好即係話剛才嗰個操作咧就完成啦咁解。咁我哋進行第二步操作下一步咧就係叫做係皮膚工具啦我哋呢個會詳細啲咁呢個咧大家知道啦，呢個咧就即係話白色呢個咧就即係去收輯邊度咁呢個咧就係去整錯咗搞翻正佢，即係咁意思咁我哋加睇我哋擘大佢嘗試睇下佢呢個眼角嘅皺眉嗰度睇下收唔收到啦，我哋揩下佢，咦有得效果喎，係咪呢個皺紋睇下呢度眼角嘅皺紋咧就比較明顯啲啦比較明顯啲我哋兩隻手指撳呢度呢個鼻梁呢度揩嘅推佢過嚟佢兩隻手指撳住推佢過嚟呢邊呢度拉翻過嚟。好我哋望下睇下佢有啲咩唔同右下角呢度右下角呢度係感覺到咧，剛才個皺紋係清除咗喎咁佢都有啲效呢個放大唔知放大乜放大呢個部分啦，可能呢度係嘛係有唔同啦好咁我哋呢一個步驟咧又當完成啦又點個剔啦好咁去第三個步驟啦。第三個步驟咧就叫做係個臉型嗰度啦我哋望下點佢咁佢呢個咧而家係-50嘅，究竟係乜咧我哋望下佢撳住呢條箭嘴呢個圈向右拉先嗰個面係肥咗喎
有冇留意到啊？嗱，好嗱嚟到呢度嗱，我哋睇下佢啊，究竟做成點啊？嗱，點上邊嗰張紙嗰度嚇，係咪啊？嗱嗱呢個圓形嗱呢個處理咗，好啦，咁我哋想佢收斂啊，點樣向左推啦？嗱個面型係瘦啲啦。嗱咁我哋睇下點啊，張紙睇下嗱，係咪啊？嗱咁啊真係靚咗啲喎。嗱咁呢個咧就大家去教啦嚇，佢係自動嘅啊，美圖秀秀咧就逐點去修改嘅，比較精細啲。我哋第日先係再學習啦嚇。嗱咁呢個剔佢，好剔佢啊。咁啊最後嗰個咧嗱，呢個咧就叫做紅眼啦啊。嗱紅眼咧，咁現在呢度咧就睇唔到嘅喎。嗱兩隻手擘大佢嚇嗱，推佢左邊，右邊。嗱呢度咧佢因為佢本身呢個相啊係冇紅眼啊。咁啊睇佢唔到啊！所謂紅眼咧就即係嗰個閃光燈對住你影嗰陣咧，咁啊可能你隻眼裏邊嗰度咧就變咗有少少紅色啊，咁啊即係消除翻佢啊咁啦。咁啊張相有咧就喺呢度搞，冇咧就唔好理佢啦。嗱咁我哋依家嘅呢張相冇嘅，嗱咁啊全部完成晒，點個剔啊嗱，繼續剔。嗱咁啊好啦，咁啊即係全部完啦，咁我哋點啊？保存咧就下載啦嗱呢度啊嗱，咁佢話下載咗啦，咁啊下載咗究竟去咗邊度咧？嗱咁我哋點個 home 鍵去查下佢下啦。嗱佢喺佢個 file 嗰度啊嘛 ，photo delete 啊嘛嚇嗱，我哋睇下。嗱呢個就係啦，嗱咁佢就完成咗噶啦嚇，咁呢張相就係成品上嚟噶啦，咁我哋呢一個功能咧就係咁樣啦嚇嗱。